咁我哋就會係睇到咧，你見到呢度咧就係講嗰個即係個畢業手冊啊，係咪？咁你就睇到個 graduation yearbook 啦。咁咧第一樣嘢咧，你掛住律師班咧，我就寫晒啲 key point 喺度噶啦。咁當中會包括咩咧？就係Miss Chan 啦。咁除咗 Miss Chan 之外咧，咁仲有係Taylor Swift 啦。因為講下，例如咧掛住咯，之同我哋一齊去唱 Taylor Swift 嘅歌。英文堂嘅時候咧，或者佢上英文堂嘅時候，去同我去唱呢啲，即係用 Taylor Swift 嘅歌嚟去唱歌咁樣啦。咁或者 COVID-19 嘅時候咧，你好掛住啦，當時係咪即係懷念當時大家戴住口罩啊，時間過得好快，社交距離嘅措施啦。咁你就可以講啲健康人生啦，例如我哋真係慘啊，Christmas party 咧唔係食又唔係食 pizza 啦，就係食菜咁又得啦。跟住你可以講中間呢個係我嘅，見唔見到啊？我哋要去講呢啲啦。咁同埋咧就係最曳嗰個咧就係後邊嘅，咁佢哋好 naughty 嘅咁樣。咁呢啲咧都係一啲幾好，即係可以多啲去參考嘅一啲嘅字嚟嘅。咁仲有12點啦。咁點解係12點啊？因為我哋今日咧係 lost day 咯。得唔得？你唔會日日，你會唔會日日12點都會影相噶嘛？咁所以呢個同學做得好好咯，同埋佢有好多大愛嘅成分喺入邊啦，即係例如係講 friendship 啦，咁又或者係講除咗講 friendship 之外嘅，咁我哋亦都係佢有講即係除咗 friendship 嗰啲嘢之外咧，咁其實佢都有繼續去講嘅意思咧，就係我哋佢亦都有講嗰啲譬如 relationship 啊等等咯。咁同埋咧，其實你睇到即係下面嗰度咧，你就講律師班。咁其實你覺得咧 C 係 stand for 咩咧？咁 C 咧係 stand for 呢一個 chemistry 又得，或者 C 可以係 stand for 一個 care and compassion 都得。咁我哋就多啲用呢啲 AABBCC 嘅方法咧，去幫你去做啦。咁樣咁成件事咧就會變得更加即係深層次啲咯，好冇？咁你見到下面嗰度呢個同學咧好犀利嘅，佢係攞5星星㗎。咁而你見到字體咧都重要啦，但係反而佢用嘅字咧就一啲都唔深嘅，用嘅字就一啲都唔深嘅咁樣啦。咁但係咧佢就真係用晒我教嘅嗰啲嘅重點，咁就係例如話你見到就係嗰啲大愛啊，你記唔記到啊？即係 love and care 啊嗰啲嘢咧，咁佢真係有寫晒嘅 attentive 啊呢度啦，咁樣咁跟住仲有就會係我哋有個嘅機會啦 opportunity 啦，咁呢啲都係一個好嘅即係情況去幫你咯，咁樣咁啊。同埋你發覺我哋坊間嘅嗰啲嘅所謂嘅練習卷咧，其實都幫唔到嘅，因為咧佢只係去模緊我哋出邊嘅嗰啲情況啦。咁我舉個例子，譬如呢度律師班咁樣，咁啲同學仔咧佢哋就會真係寫咗個 C 咧就係 zoo and zebra 咁樣，咁用唔到嘅，因為出邊嘅模擬試卷都係咁樣針對住我哋嘅情況，咁其實就做得唔係咁全面咯，好冇？咁所以我哋就可以從呢度咧可以留意多啲，OK？咁啊要注意嘅事項，好啦，咁呢個咧就係今日想去同你分享嘅地方嚟嘅。咁啊，除咗我哋係即係呢度嘅事情之外咧，咁我哋亦都係可以去後邊嗰度啦。好，跟住我哋喺後面嗰度咧，咁你亦都會睇到即係佢話大家都係好 helpful，因為咧喺你英文科老師眼中咧，其實大家咧都係冇是非嘅。大家都係唔會有呢個嘅結黨結盟嘅，咁所以呢都幾好咯。咁另外個 subject 啦，好一定係英文，咁覺得好具挑戰呢。咁個答案咧就係答數學嘅。咁所以我哋都可以喺呢度嘅情況入邊呢，就好清晰咁樣去揾到啦，好清晰咁樣呢，可以揾到得唔得？隔離個版，咁喺隔離嗰度呢，你就可以去好清楚咁樣留意到啦。咁其實呢，就係我哋覺得最大挑戰嘅一件事，咁咧就會係數學。咁我哋其實咧就可以去講翻我哋個 passionate，OK？咁跟住就要去識得要擦鞋啦。咁你就要講翻，譬如你嘅英文科老師係啲乜嘢，有啲咩需要注意嘅地方，咁樣咁我哋都可以寫翻落嚟嘅。